咳嗽超過半個月，既好簡單一招，久咳咳喘都能夠用。好多人咧都唔知道，但係好多醫生自己都用緊。好多人咧咳嗽反覆一直唔見好，一到換季或者受啲啲刺激就容易反覆咳嗽，仲覺得喉嚨有痰，點樣咳都咳唔出嚟。同時咧仲伴有口苦、咽乾、喉嚨痛、聲沙等症狀。中醫認為呢個多數咧係肺氣虛弱，久咳嘅關鍵咧在於養肺。呢個時候咧可以使用一啲養肺、潤肺、止咳嘅中成藥，比如話養肺丸有麻黃、甘草、桔梗等多味中藥組成，具有潤肺止咳、化痰定喘嘅功效。好似經常咳嗽、痰多、氣喘、口苦、咽乾、聲沙、喉嚨涸嘅人咧，都可以試一試。你記低未啊？